問你一個好現實嘅問題啊！如果聽日你嘅對手減價2成嘅話，你會點樣做呢？好多老闆呢，第一個反應呢就係，佢減價，我又減下先。如果唔係點生存啊？人哋平我咁多，個個都湧埋去買佢啲 product 啦，點會買我嗰啲啊？我咪冇錢賺咯。咁結果呢，就係大家一齊燒錢啦，最後都一齊執笠嘅。但係咧，其實呢個世界咧有一班公司咧，佢哋嘅 product 咧賣得比同行貴好多倍，甚至從來都唔做 discount， 但係啲客依然會乖乖地俾錢佢哋嘅喎。Hello， 大家好，我係 Mel 老闆，目前經營緊5間鋪頭。今日我哋就繼續拆解《隱形冠軍2.0》呢一本書嘅第2集啦。咁今日咧，我哋就要講一個商業世界入邊最強大嘅超能力，就叫做 pricing power 定價權啊。咁作者咧 Simon 咧就話咗俾我哋聽，如果你嘅競爭力咧係建立喺平之上嘅話，其實你根本冇任何競爭力可言啊！今日咧我哋就會拆解隱形冠軍點樣跳出呢一個價格陷阱，將 product 賣到全世界啦！咁大部分老闆定價呢，其實係計完租金啊、人工啊，或者啲貨入貨成本要幾多錢之後，再加20% 就算啦。呢個就叫成本導向啦。但係咧，隱形冠軍呢嘅諗法係點樣呢？佢哋諗嘅係咧價值導向啊。佢哋會問：如果今日冇咗我呢一件 product 嘅話，個客究竟會損失幾多錢呢？例如，一粒價值10蚊嘅工業感應器，如果佢壞咗嘅話，會導致成條生產線停工，甚至損失好幾百萬㗎。咁呢一粒感應器呢，賣100蚊甚至500蚊，其實個客都會覺得好抵㗎。長遠嚟講，咁隱形冠軍呢，追求嘅係解決問題嘅深度，就係當你嘅 product 可以幫個客賺到更加多嘅錢嘅時候，或者省去更加多不必要嘅麻煩嘅時候，咁呢一個 pricing 呢一樣嘢，只不過係一個數嚟嘅啫。定價權呢，就係源於你對個客價值嘅精準掌握。咁咧，我喺經營呢個實體店同埋網店嘅時候咧，對定價權都有啲深刻嘅體會啦。咁喺網店方面咧，如果你只係做代購或者賣啲大路嘢嘅話咧，你一定會墮入咗平台嘅低價排序嘅陷阱啦，即係啲人會有個 filter 可以 filter 最低價係幾多咁樣。咁越低價嘅 product 就會排名越高啦。如果佢落咗呢個 filter 嘅話，但係咧，我發現咗，如果當我將網店轉型啦，focus 翻喺一啲有技術門檻或者專業解決方案嘅 package 嘅時候，我哋甚至可以將成本甚至係運費轉移翻俾個客本身啦，而個客咧係唔會話計較咁多嘢嘅。咁喺實體店都一樣啦，當你提供嘅服務包含咗專業諮詢、售後保障同埋社群嘅歸屬感嘅時候，咁呢啲非價格因素嘅就會喺個客腦入邊自動抵消咗嗰個差少少嘅差價啦，同其他同行嚟比。咁記住啦，如果你唔想個客淨係睇價錢買嘢嘅話，你就要 provide 一啲價錢以外嘅嘢俾個客睇啦。咁隱形冠軍之所以咁強大嘅原因，係因為佢哋嘅市場係全世界非常之 international 嘅。有好多老闆呢，只係望住自己鋪頭門口嗰啲人流啦，但係隱形冠軍呢就會諗，既然我呢件產品係全球最專業嘅，咁其實我就要去拗晒全球嘅客去揾我哋買嘢咯。佢哋會將一個城市需求性比較低少少嘅 product 啦，
會推到去全世界幾百個國家嘅客咁樣做嘅。咁呢一種咧由窄而深嘅全球化策略咧，令到佢哋唔會受到單一地區經濟波動嘅影響啦。對於我哋經營者嚟講呢，互聯網呢就係最好嘅武器啦。如果你嘅網店仲未諗緊點樣做跨國生意嘅話，咁我覺得你係浪費咗呢個時代最大嘅定價優勢啦。咁今日我哋就講咗定價同埋全球化呢兩樣嘢啦。要維持到呢一種霸主嘅地位呢，背後需要一班點樣嘅人去幫你去維持呢？隱形冠軍呢，究竟係點樣管理佢哋嘅員工，令到一班好平凡嘅人可以做出世界級嘅 product 嘅呢？同埋點解佢哋嘅員工流失率低到幾乎係零嘅呢？咁下一集呢，第3集我哋就會講隱形冠軍嘅人才同埋文化心法啦，拆解佢哋最強嘅軟實力。如果想知點樣打造一隊打極都打唔散嘅 team 嘅話，就記得留意下集啦。咁記得開返 notification 就可以即刻收到我啱啱出嘅片㗎啦。如果有啲咩書想聽，可以下邊 comment 話俾我知啊。喵老闆，我哋下次見，拜拜。